發雷霆，所為何事？黃母，你講先。玉帝，降龍羅漢將我棵蟠桃樹嗰啲仙桃冚唪唥偷晒俾牛郎嗰啲牛食啊！嘿，點知啊？佢用串通呢起着，日日搭條鵲橋俾牛郎同織女幽會，撲街啦！已經屙咗成兜仔女出嚟啦！玉帝，下邊凡間啲男女關係應該由我管開嘅，點知佢嚟到搞亂當攤，搞到皇帝走去追隻雞，堂堂一個公主要同乞兒私奔喎！我話佢兩句啫嘛，個衰人就偷咗我隻哮天犬去炆枝竹咯！你係邊鬼個啊？在下二郎神啊！玉帝，我隻眼都係俾個衰人篤盲埋㗎，呢隻都係哮天犬嘅老體嚟啫。國有國法，天有天條，呢個降龍目無王法，我希望玉帝批准我喐去。財神，你唔使咁衝動。呢串小事啊，佢撻咗我本生死冊，改到亂晒坑，凡間18年嚟都未死過人，搞到咁做佬冇得撈，仲搞咗5、6、8歲人魔出嚟。玉帝，呢壇嘢你搞唔掂佢，我閻王一於告上9重天，玩大佢為止。一嚟，馬上同我捉降龍上地。使唔使咁大力啊？瞓幾晏覺啊嘛，大佬。乜咁人齊啊，各位？咩啊？你邊降龍你係伏虎啫嘛？一樣啫，降龍伏虎一樣啫嘛。伏虎，玉帝又唔關你事，你做咩上嚟啊？我咪代表降龍嚟同大家道句歉咯，係嘛？你咁有義氣，恐怕你都有份呢。喂，邊關我事呢？我超神仙大晒咩？伏虎你硬係多事幹嘅，不過做兄弟你都算幾夠雷，心領啦。多謝多謝。喂，家咁嘅情況啊，求認佢錯咪贏咯。認佢錯就想贏啊！我哋兩兄弟講嘢幾時輪到你插嘴啊？呢個做軍，逢年尾喺下邊揾着數，人哋俾唔夠你，你就上嚟唱衰人嘅係嘛？插佢，插佢！喂，啱啱插完仲好肚餓又插。區一個羅漢，咩事都要你理咯喎，豈有此理嘛？你偷咗我蟠桃，你好賠咯噃。黃母，分啲俾人冇乜大不了啊！咩啊？你年生就壓蟠桃都壓到漏啦。今年最後尾壓條蕉啊！咩啊？叫你唔信當面同我講，冇揾隻狗吠吠共，咪以為換咗斑點啊！我招嚼啊！講你聽啊！到邊個？到邊個？就你啊！你呢個月老，似仲有幾條紅繩，將下邊啲凡人玩到謝，好似嗰個梁山泊同祝英台咁啫嘛！你做咩係都唔肯將人綁埋一齊啫？搞到人哋撞晒墳、勾晒血咁樣，人哋咩對你唔住啊？老啦，老退休啦，咪啲紅繩字咧實綁到亂晒龍咧，就搞到咧男同男、女同女，再搞落去咧就人同豬、曱甴同牛咁，你話？最慘就連牛同石頭啊！插佢！插佢！人哋幾廿歲，啱得啱喎，做家娘啊，閻羅王你！插佢！唔好下下話插，梗係我哋講道理嘅。你數點解下邊凡間有個女人生咗16個女，你都唔肯俾個仔人哋？點解？搞到個女人終於睇唔開，跳海自盡，落到下邊，佢都仲要話人哋有枉死，將人抌咗落個油鑊嗰度，炸到好似個鹹煎餅咁啊！你話天理何在啊？降龍，問就得噶啦。人嘅命運一早已成定數，並無不妥，幾時輪到你無理取鬧啊？我哋只係照例執行啫。玉帝，咩嘢照例執行啊？邊個定嘅例啊？邊個夠膽一定話啱嘅？正所謂天外有天，玉帝你定嘅嘢，若然俾9重天嘅菩薩聽到，或者覺得白痴兼搞笑嘅啫。太過分啦！玉帝，各位仙友，本人覺得降龍羅漢實在太囂張啦！我財神為咗顧全大局，請玉帝批准我同佢隻抽。收爹，你收爹啦！我呢度揾隻抽，我呢度揾4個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得我聽住，就算天條幾咁唔啱，總有一條可以定你嘅罪嘅。壓佢兩個落去凡間，一個做豬，一個做狗，十世不得輪迴。咪住先，咩事？你話做就做啊？我話做就做咯。咁我夠話你做曱甴，一齊啊！嘿哦，拉佢兩個落去。咩啊？咪住，好嚟。
玉帝，我哋每一位成仙至今，小說亦有1萬幾千年，世情種種，凡間一切，在我哋嚟講係遙遠而微不足道嘅。今日被降龍羅漢咁鬧一鬧，或者係一個機緣，何不借呢一個機緣嚟了解下凡人仲係咪咁愚昧無知，抑或有所進步？聽觀音大士講嘢，真係聽出耳油，舒服舒服。大士，呢個小主借住為人間抱不平為藉口，以下犯上啫。你唔好亂講，閻羅王。唉，大士自有分數嘅。降龍，你做咁多嘢，目的何在啊？我只係想呢班自以為高高在上嘅神仙，能夠真真正正咁體驗一下啲凡人，因為佢哋一世人只得區幾廿年命，唔好話做咗1、2次錯事就翻唔到身。因為細佬我相信，無論佢哋幾蠢幾無知，幾惡幾抵死都好，始終都係，即係都係咩啊？都係乜嘢啊？即係個意思即係。都係人間有情，係咪啊？降龍，係，就係呢樣。唉，不如咁啦，親身落凡間體驗一下，由你開始，好冇啊？怕你啊！我正有此意。咁你點證明啊？我哋已經揀咗3個人版，呢3個人嘅命運已經注定咗，一個要做9世乞衣，一個做9世臭雞，一個係9世惡人。降龍，如果你能夠改變佢哋嘅命運嘅話，咁就算你贏啦。你講得啲神仙咁衰啊？好，你就用凡人嘅身份落去，唔准用法力，唔准派法力。唔用都啱嘅。降龍，就用你嘅誠意去感化佢哋。好，保證唔會令你失望。你等我，我就俾3日時間你。多謝。不過2日半已經夠。哼，唔係事必要你聽，但你今日所聽嘅一切，如果唔照足嚟做，咁你就以後唔使旨意翻上天宮啦。第一，除非你有公民批准，否則唔准擅自進入天宮。第二，你唔可以帶任何法力落去。阿龍，一路順風，大家咁啊，好兄弟。好兄弟，仲有咩同我講？你死梗啊你！打你又唔曉打，法術又唔准你用，你落到去仲有唔死咩？多謝，不說話。你唔會死噶，你喺凡間輪迴嘅時候，剩低咗個金身，只要你揾到金身合而為一，就可以保住肉身不滅，可以穿梭於陰陽間，亦要靠佢先至可以上翻天宮。實在太好啦！今次嘅旅程險阻重重，送你一把心想事成線。呢把扇每日只可以用3次，每用1次就會出現裂痕1道，3次之後要等第2日出，裂痕自動消失方可再用。一日得3次咁淒涼，唔淒涼啊，好過冇啊！呢把扇不能改變生死，不能改變人心意願，只不過係一種掩眼法。但係凡人往往被迷惑於眼前嘅事物，所以都足夠你應付有餘。多謝大師。凡事小心，切記千祈唔好入邪道。我會噶。喂，大師明醒你噶，冇呢把扇你就大劑啦。喂，降龍，喂，咁你真係整蠱啫，佢連把扇都未攞嚟，一腳入佢落去。玉帝規定呢個時辰噶喎。喂，咩玉帝規定啫？喂，你係咪做嘢噶？你真係。喂，你喺度做咩？專更啊！而家話同我一齊落去攞把扇俾我。喂，你冇批文落到去，你冇法力，點解見唔到啲凡人㗎？咁所以咪要你同我一齊落去咯。呢度除咗玉帝之外啊，只有你呢個位可以自由出入噶嘛。哎呀，唔得㗎，犯天條嘅。係犯咩天條啊？飛住啫嘛，好快翻嚟噶啦，行啊！佢唔係佢。降龍波哮天神丸今日你有份食喎。王母娘娘個盤同你咬2啖啊！9天玄女2個婢女沖涼居下，你夠唔夠慘？溝柴！唔好講，唔好爆出嚟。係咪賤格咧？係要爆晒啲嘢出嚟整就飯。早就早回啦。驚啦咩？俾人知道唔係幾好意思嘅。左右兩邊就係18羅漢，降龍伏虎咧就喺呢一邊嚟啦。至於求子啦，咁啊梗係要拜觀音大士啦。大慈大悲觀世
希望大事真係顯靈啦。若然唔係，過埋今年我就40噶啦。我李茂春任節度使多年，自問為官青年，問心無愧。呢啲嘢唔需要太強求。就係因為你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個天冇理由要我離家絕後噶。大師，大師，左右兩邊18羅漢，降龍伏龜嗰邊求字咧，梗係你頭先啲嘢講過啦。再見。咁我哋未拜神啊！拜神。降龍羅漢。大師，我哋想，我記得要生仔係嘛？冇問題啊！又會陀咗18個月都仲未出世嘅。你唔使咁擔心嘅，夫人。老爺夫人，你睇下，喺邊度摘㗎？你喺嗰度咯。老爺啊，點解會咁㗎？老爺，以前有顯貴嘅誕生，就會有靈芝異象嘅出現。但係而家咁樣睇嚟，咁我哋呢一位未出世嘅少爺，一定係貴人嚟㗎啦。而家搞到成間屋都係冬菇。夫人，呢個仔，你自己同佢講啦，佢而家出緊嚟啦。恭喜老爺，夫人生咗啦！仔定女啊？仔嚟嘅，恭喜老爺！點會降咗落嚟啲樹㗎？呢度咩地方啊？街咯，街，仆你臭街嘅街啊！我見你帶我去降龍頭湯嗰度嘛，行嗰幾條咪係咯。咁都會降落錯嘅真。鬼叫正話要離咗去咩？個仔去咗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哎呀，唔該，真係好人啊！冚家富貴，嗰塊死人骨頭食完出嚟，個個都痛痛嘅。唉，求下你啊，借個茅廁俾我哋用10萬火急。我哋得2間茅廁咋，隨便啦。人何人有冇風度㗎？哎呀，我就嚟嚟啦！喺呢樹啊嘛，喺降龍，哇，大佬等你好耐啊，大佬。唔關我事啊，騎呢拐咯，帶住我左兜右兜咁。唉，唔好講咁多，攞翻把扇先啦。喂，叫你買2個蟋蟀都買咁耐嘅。哎呀，梗係字好打啊嘛！打定啊！撈，死啦！佢淨睇我唔到喎。佢已經係凡人嚟㗎啦，想同佢接觸啊，你要轉世投胎變成肉身。佢都牛高馬大啦，投胎都嚟唔切啦。上面1日咋，凡人就10年㗎啦。不過唔使驚，我哋吹大你㗎。吹大我？不過吹大你，以後咧你啲法力就會冇晒，上翻天嗰陣咧就變成白痴。咁咪係咯，變咗白痴同佢接觸到都冇用啦。明唔明啊？當烏雲蓋月嘅時候，上面監視係最弱嘅，到時啊你靜靜雞攞翻啲法力㗎嘛。使咩咁細聲啫？呢度冇人聽得到我哋講嘢。大肚婆，就呢個，我想呢個。快手啲啊！我嚟投胎啦！少晒，到你嚇，惡劣啊！喂，唔好走開啊！你阿婆都要殺啊！急到肚都脹埋。真係辛苦啊！哎呀喂，呢個肚，弊，幾大把線添，好鑊。生啦！哎呀，原來要生仔啊！我哋快啲準備啲嘢幫下人啦，你。老婆啊，生仔定女啊？生咗8年。生咗啦！嚟啊！快啲圍住呢個肚兜啦！呢個肚兜咧係我收完細個嗰陣就大個噶啦，而家俾佢大咧就啱好啦，嗱，吹鬼大你先。整多仔。搞掂。呢個係咪妖怪嚟㗎？妖咩怪啊？曉俾你化個真，係咪俾你化？老爺，不如報官啊！報咩官啫？我咪官咯。哎呀，由得佢留喺度啦！你睇佢個樣幾趣致幾易湊啊！
或者第日佢哋會翻嚟抽翻個細路咧。細佬？究竟你係何方神聖？好講咯，一定係識變戲法嘅，好教我咯。啊！嗱，你仲扮低能係嘛？啲懵懵啊喺嗰個姐姐度啊，你過去攞啊！睇你撐到幾時扮懵啦？哇，佢真低唔係假低嘅喎。你哋夾緊嚟玩我老婆，過唔過癮啊？死啦！偏啊！老爺啊，睇怕你份糧都唔夠佢食啊！睇怕都要搵份兼職啊！我哋附近咪有間孤兒院嘅。我李茂春唔好做啲咁嘅事。佢已經精靈咗好多噶啦，係大食啲，但係我已經教曉咗佢好多嘢，好快脆講要自食其力噶啦。睇住嚟，叫我啊！鮑魚一塊一塊噶嘛，叫我哥哥，叫佢啊！啫，亂講，啫粉粉噶嘛，再叫個。佢咁細個，邊度記得喎？伯啊，終於都中翻個啦啩！仔伯。總是一場緣分，盡力而為啦。同佢玩一陣好啦，我改埋啲問卷。我都要趕埋啲刺繡佢。啊！伏夫羅後園莊揸，阿龍。喂，阿龍，你去咗邊啊？大佬，我冇乜幾多時間咋？你聽住啊，你係神仙嚟噶，你而家唔知道咧，因為你天靈蓋未開。你記住，行路嗰陣咧，伸個頭出去，等個雷劈開你嘅天靈蓋，咁你就見得翻晒噶啦。啊！邊個鬼殺咁嘈，搞到我都尿屙到窒下窒下。點蟲蟲？蟲蟲飛。嘈嘈閉方唔係又瀨尿，睇過。先，係，又玩得爛線啫。先，查實邊有得救嘅，真陰公。先，先，買呢把。阿大夫啊，唔該幫我睇睇呢壇嘢仲有冇得醫？冇得醫。明白嘅，我多口問句啫，唔好意思啊。師傅，黃大夫喺屋企出咗事，而家搬緊過嚟喎。咁快啲去。仲有啊，大夫啊！你死八婆，開到手指撞鬼你咯！仲行開我哋走出街，成張床都搬埋出嚟。打上風。睇下幾時輪到你啊！我係就你啊！黐線，你吹咩？死八婆！你知唔知醜㗎？日光日白做埋啲咁傷風化嘅嘢，真係賤格咩？喂，日頭傷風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黐線嘅，唔收錢都俾你睇，咪有你着數咯。我對頭下先啊！喂，做咩停低啊？喂，我趕時間㗎。好彩嗰個唔係我呀，我個男你就慘啦。真係唔好彩啦。係咪好中意睇啫？過嚟參觀下。哎呀，邊個啊？係我掟嘅。做人有翻啲矜持好過姑娘仔。矜持又冇啦，好似係有一個，得閒嚟怡香苑參觀下。咁冇廉恥，睇雷劈啊！喂，你得閒都可以嚟捧下場㗎。講完真係劈㗎啦，天有眼啊，劈佢啦！爭咁遠㗎，嗰邊啊嘛，瞄準啲，再嚟啊！亢龍羅漢現身，下凡普渡眾生。伏夫，為咗幫我要你搞成咁，救雷希。你食係啊？冇啊！公雞走係咪？好細雞，佢係壞女人，係賤格啊！一啲拉佢搭豬籠咩？你哋大家都係女人，何苦要自相殘殺呢？佢係雞嚟㗎喎。雞都有愛國嘅。係喎。唔該。我
我好快就要翻嚟揾你。喂，你叫咩名啫？姓名只係代號，點叫都係一樣嘅啫。飲你啊！大張張，話你人哋仲唔行？媽媽，行啦！媽媽，行啊！媽媽，媽媽，啊，媽媽，媽媽。大佬啊，等咗你好耐啦！貴姓啊聲？土地啊！唉，唔怪得你嘅，你嘅神通都仲未翻嚟。唔使驚，只要攞翻你嘅金身就妥當晒嘅。仲有啊，你個金身啊，黃氣、黑氣都夾住晒嘅。上個月嗰劑就支搭有啦。你係土地定陀地啊？金身就喺呢度。我即係金身冇用嘅，你同佢哋講啊嘛。係喎，唉，你兩個頭調轉咗啊？唔係啩？換翻佢先啦。咩㗎？木魚啊！魚啊！咁都得？我阻你一陣，聽我噏兩句嘢先。我唔識。喺13世之前啊，我喺呢間寺度做和尚嘅。到咗8世咁上下咧，我就轉咗做主持，即係呢個金身未圓寂之前嘅聖經大師。然之後就升咗天做神仙。過嚟呢邊。最後你估點啊？嗱，最後咧就變咗呢個叫做降龍羅漢，即係我本人啊。過嚟呢邊。嗱，今次我落嚟咧就搞少少嘢，至於搞咩嘢咧就唔使理你嘅。但我睇你個樣咧，資質係認真麻麻嘅啫。但係我念在你間寺咁耐啊，武功都叫做有勞，一樣俾面你，即係喺呢徒弟面前咧叫聲你做師傅啊，係嘛嚇？夠老友啦啩？仲唔攞件衫俾我換？師傅啊，佢癲嘅喎。我都係，我一見到佢就欣賞佢，攞件衫嚟。嗯。抵食。哇！乜你咁快食晒啊？出面嗰個仲大喎。呢碌嘢係鐵嚟嘅，唔食得噶。壓後邊個股啦，求下你唔好咬啦，唔該。師傅，循例幫我起個朵。你咁癲就叫佢制癲啊！非常好。救命啊！唔好追我，唔好追我！好細乞衣。冇啊！好恐怖啊！真係好恐怖啊！嚇！袁霸天啊！哎呀，你咪先啊！喂，袁霸天嚟咗，去我屋企避一避，走！喂，土地！九世惡人，混蛋吧！救命啊！我叫咗你唔好俾我見到你噶啦！我一見到你啊，我就車火啊！我都唔想俾你見到噶，都係你啊！我只顧避開，幫避你唔到咋？都係打頭啊！唔好打背脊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走！燒咗間廟，睇你走得去邊？燒埋你個臭和尚！我要燒你，你夠膽吹熄我把火？啊！喂！
翻去閂埋門諗清楚，我好快會再揾你。你唔好再蝦食啦，跟我翻屋企啦。怪物啊！你驚乜鬼嘢啫？唔使啊，唔去啊！行啦！哥哥，媽，哥哥，媽。仔啊，你做咩搞成咁啊？哦，轉髮型啫，幾好啊！間屋點會變成咁㗎？修完，你點會惹到袁霸天呢啲惡人啊？細伯伯，以修完，我實已殺你全家，袁霸天留子。老爺，佢哋殺晒我哋全屋個畜生啊，連老鼠同曱甴都唔放過啊！仲有隻曱甴大咗肚嘅，真係殘忍啊！好彩你跟咗老爺奶奶去拜神咋？咁快起到我底係嘛？好嘢，可惜我而家已經唔係你修完，哈，睇唔出佢手字寫得幾靚，咦，連日子都寫埋。呢條友做嘢都算幾交代啊！仔啊，屋企俾人搞成咁，你仲講埋啲咁嘅嘢？老爺，你老豆唔得啦！老爺，壽終正寢，福氣到極點啦，係咪先？下個頭都係做皇帝喎，佢又好啦。修完，你癲咗啊？中啦！而家我個新朵就叫做祭癲。癲啊！我哋李家做錯咗啲乜嘢事啊？係啦，若然你冇做錯事，應該同佢一齊香至啱嘅。夫人，俾個麝香去送下，快啲啦！唔好用！哇，人哋好地地喺度搞震，佢呢種叫做鴛鴦蝴蝶命，死親都一對嘅。佢兩個下一世將會再續未了緣，唉，真係羨煞旁人。少爺，咁我哋而家點啊？咁高興，梗係斬隻雞翻嚟賀賀佢啦！仲有你，搵我咁做佬翻嚟送佢哋一程。行啦，快啲！我哋快啲行啦！誒，你未走得？啊，瞓一陣就得。哎呀！乖，你兩公婆生咁多，不如整隻我頂下肚。如果我數到3聲你都唔擰頭咧，真係應承1、2、3。哎呀！似你，又係你，唔落到偷客。你冇埋你！我問過佢兩公婆㗎。你問過？佢有冇問過你哋？冇啊。嚇，鴨都識講嘢。你仲有咩説話好講？唔好再拉我啊！梗係佢阿媽勾人隻撩哥，佢先識講嘢。佢老母勾人隻撩哥，人哋老母勾邊個係人哋嘅自由？幾時輪到你嚟？我同你講，我哋出嚟做人，一定要有翻啲自尊。就算想嗒人哋，都要得人同意先得嘅。邊有人願意俾人嗒嘅又？超！而家我想嗒你哋，邊個願意就跟我行啊！太偉大啦！抵叫聲師傅唔抵啊！師傅，有咩可以下路嘅，即管吩咐我啦。夜啦，你瞓陣先啦。吓，師傅，我同豬一樣，日頭至瞓嘅。大總，你老豆揾你啊？你阿媽揾你啊？我老豆死咗好耐啦。望望啊！老豆，你好嘛？老豆嘅說話你聽唔聽？聽。聽我就以老豆嘅名義同你講，以後唔准你再揸兜乞食。老豆，我恨咗好耐噶啦，我想換住個大啲嘅缽乞食啊！激死你！你話我死鬼老豆翻嚟揾我，獎我一個。講咁多啊，入去起跌先啦。俾人趕嘅喎！哇，咁多咁嘅，兜住個肚。嗱，咁啊唔怕俾人趕啦。哇！呢位大爺請埋邊坐啊！哎呀，你個臭想快啲躝出嚟！哇！兩位客官埋邊坐啊？你兩位坐下先啊，沖壺靚茶俾你飲。啊，你而家想食啲咩同人講啊？我想食雞屎忽。雞你老母個屎忽！你而家有錢噶啦嘛，老快啲叫碗翅嚟攞下口先啦。係噃。叫啦。啊？
喂，我唔敢叫啊，你幫我叫唉，你做人連些少自信都冇，點能夠去出人頭地得㗎？鼓起勇氣啦嘛！誒，俾兩日時間我考慮下。玩我僆仔你講，我想我要你大聲講到啲街坊都聽到嘅。俾碗屎，唔係屎，係黐。唔好逼我啊！你咪咁傻仔得㗎？邊個逼你得？你講下啲講咗咪冇事？聽話啦。咁我係想食雞屎忽啊嘛！我係要叫你講，嚟俾碗紙嚟攞下口先。俾碗紙我攞口啦！呢條死仔你真嚇！我醬完。哎呀，真係激死！哎呀！大總，廢話我唔想再多講。睇嘢，呢個就係我本來面目，降龍羅漢。喂啊！咪亂實咁嗌啊！鬼咁嘅咩？嗱，鬼係咁噶嘛？喂，唔係真係暈啊嘛？哎呀，邊個打我嘴？扮鬼扮馬發賴晒瓜喺度豬大腸喺個嘴度嚟嚇個乞衣，你真係冇人性嘅你，去死啊你！死啊！唔好打啦！走啦！死啊！唔好咁衝動啦，走啦！呢咁嘅人啊，咁打死佢唔得㗎！家啲人真係唔怕鬼喎。大總，嗱，你梗係了解晒啦。你真係神仙，如假包換，所以你有咩願望即管同我講啦，我都可以幫你實現嘅。你講啊！我要你帶我上天堂。哇，你咁好諗頭！我唔要再喺呢度做大眾乞衣。終於俾我睇到你嘅自尊心。我要做一個神仙乞衣。哎呀，激死我啦！激死我啦！哎呀！聽朝仲有早課，大家早啲翻去休息。師傅出面乞衣點啊？我佛慈悲，寺院係大開方便之門，日日都佢喺外面瞓一晚。媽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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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魚魚，魚魚，快步啦！哥哥，哥哥，正燒仔，媽媽，生個叉燒個生嚟。叉燒。叉燒，叉燒，好臭㗎，唔好食啊！伏虎羅漢現真身，烏羊我啊！我俾你嚇到瀨尿啊！咩？奇怪怪，做乜搞到烏嘢？我問到咁污穢啊，都為咗掩人耳目，我嚟通水俾你知咋？咩事啊？你今日私下凡間，上面知道咗啦，仲派咗個瘟神落嚟，四處散佈瘟疫，到時咧傷幾多死幾多，冚唪唥包喺你一個人身上。你咁作業法啊，到時咧連過你3級都有你份啊！又醒翻啊，福虎。羅龍啊，呢單嘢唔關我事噶喎。雖則係啫，但你明知上邊都有老土噶嘛，你個人燉冬菇就事少啊！而家累街坊搞出咁多人命，你話幾擲使啊得㗎？都唔知呢啲咩規矩嚟嘅。你話我聽，邊個落命令放瘟疫嘅？上頭咯。頂！喂，上頭咩人啊？係你講出嚟啊！我哋唔會督你背脊噶喎。康樂部啊！喂，康樂部搞旅行嘅啫喎。康樂部同會計部掛鈎嘅。會計部出糧嘅啫。係咯。咁啊係咯，嗱最弊會計部咧同宣傳部大家係王子兄弟啊嘛，嗱又好似宣傳部，唔好理㗎，阿龍啊，我加翻上去啊，你自己保重啦。又話大家成兩個坐睇有冇得掹啫？啊，小心啦衛生部啦，佢哋行啦總之大家衰埋一堆啦，咁要陰公啊嘛，你話係咪啦？一晚之內死100幾人啊！梗係有妖孽啊！死乞兒啊！生咁大個孖雀唔要生死你！哇！咩啊？你嗰粒仲大啊！哎呀，弊啦！阿倉啊！哎呀，有倉啊！哎呀，我有大孖倉啊！哎呀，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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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倉啊！明啲嚟啊！生多幾粒都仲未死。降龍，尊者提天大聖駕到！我知呢度有瘟疫，我就踩上西天同玉皇大帝講數，佢叫你哋夾1000兩銀，等我幫你做一場法事，咁就會消災解難噶啦。我做呢場法事咧，
可能要我減壽10年嘅喎。又係啲妖言惑眾，阻住瞓覺。點解你咩點解啊？你睇我為咗拯救蒼生啊，要我減壽10年，我都在所不計啊！仲唔講？好大犧牲㗎，知冇？點樣大犧牲法啊？係哎呀，又多笪嘢。係咩啊？仲嚟變你嘅屎忽上個嘴都得。一救你哋嘅咧，一日3劑，算你好彩。即刻去揾個人嚟祭神。揾咩人啊？死咗都唔會傷肝嗰種啊！咁去邊度揾啊？啲香煙咪大把啦。行我翻啦！阿衰佬咁早嚟嘅。若然佢哋唔肯交人啊，咁點啊？關乎全城人嘅安危，點到佢唔肯啊？大家一齊入去講，你好，你先。咩事？玩邊科啊？天爺你知啦，今次瘟疫死咗咁多人，關我二鄉院咩事啊？佢哋話咧，叫你揾幾個姑娘去祭神喎。點解唔叫你阿媽去祭啊？係啊，尋晚你咪同我講好憎你老婆，你唔幫佢。我知道天爺咁樣做係好難做嘅。咩難做啊？呢度冚唪唥都係我啲人，我要佢生就生，要佢死就死，係咪？係啊，係。我見過成日都冇人叫嘅，同我搞掂佢，慳翻啲米飯。哦，唔使咁多，一個半個就夠噶啦。出嚟圍個圈，圍個圈啊！快啲！唉，爽到你啊！埋嚟！唐布佬瞓低。隻腳指向邊個中？哇！你收得貴咯，行啊！多拉佢啊！喺我二鄉院發爛渣。唔係啊，唔係我啊！喂，點制法？紅燒咁啊有排啦！留翻隻左腿俾我，等我唞翻陣。捉佢木龍敬醫，行。燒咗佢嘥啲喎，想辦法救佢啦。靚至夠，咁燒你唔使救啦係嘛？你把線真係要等天光先有法力啊？與其等天光，不如等我啲法力消失好過啦。我解你聽，你就明噶啦。唔使啊，你點講我都唔明啊。咁你照我說話做啊！是神道。咪住，借問聲，你點知道燒咗佢就會冇瘟疫咧？因為玉帝託夢話我知嘅。王母娘娘頭先託夢話我知，話燒你老母，仲話鬧你3聲咧，你塊面上面嗰2笪黑嘢就會冇咗啦。黐線嘅，啱啦，啱時候啦，鬧佢。喂，我唔夠膽。契弟，正契弟。嗱，你哋睇下佢塊面，真係仲靚過神仙啊！各位，佢已經同王母娘娘講掂數，以後唔會再有瘟疫嘅，即刻放人。若然放咗佢，仲有瘟疫咁點先？係嘛？係啊，你話點啊嚇？喂，我成日冇話唔知啊，但係咁啊，若然燒死佢都仲有瘟疫，就要燒埋你哋。嗱，聽唔聽到啊？仲唔放人？燒到好點放啊？搵水嚟淋熄佢啦嘛！街口嗰個井封咗，邊係有水啊？冇井水啫，你求其乜水都好攞嚟啦。
哦，明白。哇！你咁用避都唔避下。啊，口水嚟啫嘛，怕咩啊？吐！應該嘅。你唞下先啦，嚇！你唔好走啦。放心啦，嗰啲人唔會再嚟燒你㗎啦。扮衰佬啊！平日喺床上對我咁好，點解要用火燒死我？個原因係咁嘅，啲人嚟揾你就好似坐馬桶一樣，坐緊嘅時候固然只係好暢快啦，但係斷唔會對個馬桶產生感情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叫你以後唔好再做馬桶，明嗎？我明。做咩啊？我報答你啦。咪啦你，真係雞性難改嘅。我唔收你嘅錢嘅喎。哇，大佬，你唔收錢啫喎，我收啊，仲衰過馬桶。你除咗要瞓低收錢之外，仲要做啲咩啊？倒吊都得，唔係啊嘛？我唔係同你講呢啲啊，我係話你可唔可以搵個第二份嘢做，譬如話賣下豆腐咁得唔得啫？個檔擺喺門口定係床邊啊？師傅，黑到半樽腐乳啊！好香啊！係咪有我份啊？腐乳啊，有你份？唔係啊！喂，汁都飲埋啊！番狗嚟啫，冇乜味嘅。仲有嚿啊，試過截肢。呢隻狗生前咬瓜過兩個人，加我食佢啊，超度緊佢啫。你又想隻，仲未夠班啊？唔係啊，師傅，狗肉穿腸過肚都好肚餓啊！棒檔，留翻嚿骨嚟算下。嚟棒檔啊！嚟，過住啊！喂，做下好心啊！喂，咁都唔得啊！喂，嗱，唔好玩啊！我知你未吞啊！我頂你條仆街，你第樣唔見你咁有鬥志。記得攞翻條底褲啊！攞咗啦。乜咁耐㗎？到我咯。你入嚟啦。有。咩你啊？你唔聽我說話不特止，加仲變本加厲，實在太唔自愛。我照足你吩咐做㗎。你做雞做到小販咁樣，通街擺檔，好意思話照足我吩咐嘅？錯啦，我賣緊豆腐㗎。真係賣豆腐？喂，快啲啦，係咪唔做生意㗎？揾明買碗豆腐出一鑊㗎嘛？唔做啊，攞翻錢嚟咯！唔係啊，做嚟！多謝你嘅提點啊，家生人做都做唔切啊！佢肯改嘅，係用錯方法嘅啫。大總跟過嚟。喂，幫幫忙！你有少少請求啊，千祈唔好喺呢條街附近咧用頭先個名叫我啊，唔該。我叫你咩名啊？大眾乞衣。呢個名喂，呢個名叫真長。唔好打！如果你要打咧，我帶你去後巷，任打呢度會俾小玉見到啊！我帶你去。哦，原來要喺小玉面前，你嘅自尊心先會蒲頭啊！我明啦，你明啦？邊個話佢哋冇得救？係人都有得救。上邊呢班友聽住，呢個我贏硬啊！
喺呢個世上，除咗佢，我邊個都唔嫁。曳啊你，裝人沖涼。衰噶，唔准講人哋噶吓。就係呢個造型，一個好女子就應該係咁樣。都唔痛嘅，我都知你發緊夢噶啦，唔係點會變成咁啊？得嘅。咩蟲嚟噶？咁肉酸嘅，咦？你睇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玉，既然毛蟲可以變蝴蝶，咁雞都一樣可以變鳳凰。我又要做鳳凰，得唔得啊？鳳凰？真係有先知之明，個和尚所做嘅一切，正如你所講。你有咩吩咐，即管講。叫雞，第日先啦。唔得閒咧。哎呀，我拱你得啫，你拱我過嚟。嗱，唔好打啊！屎又屙咗，涼又唔使沖，你仲有咩嘢做？係啫，但係叫雞唔識啊嘛。小玉喺上面等緊佢嘅心上人。邊個？佢叫做周日祥。我一個風度翩翩嘅靚仔。大總，你記住。初更一響就一定要鬆人，若然唔係，黃金會變翻狗屎，大孖倉都會飆翻晒出嚟，咁嚇親人就無謂有冇新熟小姐啊？小玉，佢姨媽嚟喎。哎呀，佢姨媽好疏堂嘅啫，不過佢喺度搭住唔接客㗎。哎呀，唔緊要，佢耐唔中都要客串下嘅，公子跟我嚟啦。小玉，叫我鳳凰啊！官人啊，不如我吩咐廚房整幾味小菜你食先啦。唔知你中意食咩咧？如果成缽雞屎忽咧，咁啊正啦，冇咩唔妥嘛。識貨。做盛行啊？乞兒。原來係你。你唔會嫌棄我啊嘛？點會咧？我見到你就好似見到阿邊個咁。阿邊個咧？阿邊個叫我嚟揾你？阿邊個叫你嚟揾我做咩事啊？阿邊個叫我嚟揾你？買豆腐。咦，衰噶！啱晒，順便搞掂埋你。有少林祖師達摩上身，一盞燈時間，冇理由搞你唔掂啩？企喺度，喐佢，係。果然有料到，達摩驚你馬佬，我睇你個樣作惡太多，罪孽深重，我當係做下善事，帶你翻去做和尚洗底啊！去你老母，打到你去！開玩笑啊，藤條！睇小我係嘛？打你！唉，好攰。
交勁唔聽。伏尾，伏你老味！原來邊個係神仙嚟㗎？乜你唔知嘅咩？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咁冇相干，中意嘅，中意嘅。要幾多磚啊？兩磚夠。記得同阿邊個講，我聽日買埋豆漿㗎。係。你估下邊個中意食鹹定甜啊嗱？鹹嘅，落啲榨菜好喎。落啲芝麻仲香啊！羅漢齋豆漿。佢中意食狗肉㗎。狗肉羅漢齋豆漿。耶！鏟，篤小玉無敵豆漿吧！耶！哎呀，我嚟叫雞㗎噃。既然係咁，我唯有以暴易暴。鐵頭功。認輸未啊？而家叫你做和尚啫，又唔係叫你去死，成日乖乖地跟我翻去。真係冥頑不靈。算啦，唔做和尚就罷就啦。總之以後唔好再殺人得啦啩。仆你個街，究竟係人定係野獸？中唔中意我啊？中意，不過下世先啦。今世我一定要嫁俾阿邊個先甘心嘅。咁啊係嘅，我都係識咗佢之後先發覺自己有自尊。今晚當我買你拍，嗱，一人不破啦！只要你家唔想搞壞咗我同你不着嘅第日至算啦。哇！如果我唔係變咗身，咪俾你懟死咗！你個死鏟啊！忍無可忍啊！我佛慈悲，大吉大利。大家伙，大蟲，時辰到啦！邊個賣粽啊？嗰檔日日都喺度㗎，唔使理佢㗎。啲法術用完晒啦，走啦！仆街啦！時辰到，哎呀，我變乜咁樣啊？哎呀，咩啫？你係乞衣嚟噶嘛？哎，我要走啦！喂，我哋好朋友啊！哎呀，仲落嚟啫！靚仔，見唔見過滿門數街叉？有啊，好似走咗去茅廁嗰邊。追！企度，靚仔，好熟面口喎。兩位壯士，怕認錯人啊！幾有錢嚟！死啦！我見到你㗎啦！仲叫霸王雞？唔係啊，我冇叫霸王雞啊，我有錢㗎。死啦！黃金變。你唔好打佢啦，佢唔係叫霸王雞啊，
佢係我條仔嚟㗎。咁賤，生瘡你都要？睇嘢啊！喂，大佬啊，都話唔係我咯。你仲唔認？使乜咁勞氣啊？人都相似啫。你分明喺度扮鬼扮馬。我似個滿面胡鬚阿叉咩？睇咗佢唔得啊！睇咗邊度睇得咁快啊？哎呀，你真係幫我人嚟窒我啫！講道理啫噃。死啊！嗱，係咪咧？你打親人啦！咩發爛渣？企喺度，你打親人喎！你大佬個説話都唔咩打細啊？企啊！忍你好耐啊！冇話冇啊！冇打我大佬啊！行開！仆街啦！喂又嚟，喂又冇啊！冇啊！喂！冇啊！救命！唔好啊，大爺！放過佢啦，大爺！哎呀！小玉！小玉！救命！大嚿水！大總，做咩入嚟敲門啊？對唔住，揾錯。順手閂門啊！食錢。對唔住。師傅，嘿，咁耐都唔落嚟作死咩？打回原形啦，嗱一聲走啦！師傅，我走唔到啊！袁化天！死啦！大眾乞兒！唔好再叫我大總，周日昌。大總，你都覺得我哋慘啊！你唔好死住啊！大總，你頂我陣啊！大總，你唔死得㗎，大總。冇晒法術咧！聽日你就知死。阿神，你鬼快啲過嚟，擰翻塊面啊！睇天爺話放你一馬，醒定啲啊！我益晒你啦，睇落眼都唔眨。吓，講真又幾精彩喎！係咯。呢次你仲唔死？徒弟，你喺邊啊？快啲出嚟啊！喂，咪嚟咗咯！咁大聲做咩啊？點樣先可以救翻大總啱先？人嘅生死早有定數，天條規矩冇得變。大概你話冤枉死嘅，無論如何都要掹翻佢上嚟。你快啲同我諗辦法啦！枉死就實落地獄，閻王份人冇計傾。不過講啦，入枉死城之前，有一橛係邪神克羅薩嘅地頭，佢專門收埋啲遊魂野鬼，落喺佢手就永不超生。不過佢就有計傾，咁你快啲帶我落去見佢啊！喂，我係普通料嚟咋，仲未有資格落去，唔同你啊！你有金身護住，可以上上落落都冇問題。我即刻翻嚟攞個金身。喂，你唔好攞個金身嚟教飛啊！唔得都要得噶。做咩啊？放生！燒壞個金身，可以嚟咗間紙嘅。若然離開又如何啊？咁即係冇事啦，借嚟用你至多係釘啫。唔得，1萬咁多咧，唔得，一個時辰啊，唔得，咁就大自然噶啦喎。唔得，咩大自然？
咗佢。你係如來佛祖啊？唔係，跳！僆仔你好冇禮貌啊！我講你聽，我同佛祖係老死嚟，加我代表佢攞翻呢個人嘅三魂七魄，清楚唔清楚啊？你夠膽咪嚟啊！咪嚟啊！整垃圾，叫釋迦牟嚟見我。冇找住啊！其實我同阿佛祖都唔係好熟嘅啫，我又唔知你同我有牙之痕咁啊！當我叫聲你大佬，你還是咁多僆，多件唔多，少件唔少，嗰件當醒俾我嚟。我醒俾你有咩着數啊？着數？一係我幫你收啲腳甲佢啊，咁長，好嘛？屌！俾你攞個金身嚟交換啊！金身？我個金身唔俾得你嘅喎，況且你要嚟都冇用㗎。擺下都好噶。哇！冚家產你咁抵死嘅你。好，我換。大聰，點都要帶你翻去，你頂啊！放低你個金身。哎呀！你應承同我交換嘅喎，你做咩吸走佢個魂魄啊？唔該㗎嘛！秋和尚失驚無神咁飛出嚟，哎呀死火啦！翻返上嚟添！你唔中意啊，咪翻返落去咯！我冇咗個金身，我想翻返落去都唔得啊！哎呀，你話冇陰功啊！你話連個金身都俾人呃埋！大聰，大聰，大聰。我一定照你嘅吩咐，幫你完成你嘅大業。喂，喂，唔係咁啊！喂，兄弟，一啲面都唔俾，我話晒都係呢度嘅陀地喎。我都話咗呢單嘢制唔過啊！咩事啫？究竟入邊嗰班神仙啊，佢哋話你同邪魔打交道，個個都唔肯同你埋堆啊，冚唪唥走晒。呢班友翻嚟執行李嘅啫。對唔住啦，我就嚟咬長糧，焗住跟大隊啦，係咁先啦。吓，乜搞成咁啊？咩嘢咧？仔啲個金身咧，你死啦！搞個禍出嚟啦！哎呀，慘啊！連個土地都唔見埋添，咁你闖禍啦！哎呀，慘啊！慘啊！師傅，你去邊啊？仔啲，我都話咗噶啦，個金身唔可以離開間寺啊！而家搞到神憎鬼厭，你叫我點擔當得起啊？師傅走啦，話唔定一個雷劈落嚟，師傅咁要劈冧啊！
你都怪我。走啦，先都諗走啦，走啦。還願。真係趕到我咁絕。喂，小玉，聽講你尋日俾天爺玩到殘晒喎，係咪真㗎？唔錯人㗎，好巴閉咩？殘晒啦，揾小紅好過啦。等一陣啊，點啊，小玉姐？我唔收錢你制啊。制，喂，咁即刻嚟咯！我都制啊！喂，佢嗌我先嘅喎，我先啊！你哋，我先啊！啊！你話我聽，你要點至開心啊？嫁俾你啊！你呀你，嫁俾你啊！咁係咪嫁咗俾我？你就唔再做雞先？唔做啦！係咪啊？梗係啊！娶你！我降龍羅漢，法號祭癲和尚，今日願娶白小玉為妻，無論佢前世種種，今生各樣，此誓永不言悔。但係我一雙玉臂千人枕，半點朱唇萬客上，你都唔緊要，頂得住。你真係咁愛我？我好愛你，你愛我有幾深啊？就好似愛大眾乞衣一樣。大眾乞衣？你愛邊個多啲啊？一樣。嚇得我啊！我幾驚你愛佢多啲啊！一樣。耶！點解你唔開心㗎？唔係耶！好啊，拜堂啊！好好嚟。拜完堂，我哋要埋電動房。要快啲啊！唔使埋仔。唔係驚趕唔切。點解趕唔切啫？因為如果我哋啲神仙同凡人結合，天庭就會懲罰我哋，慢慢會變成一嚿木頭。唔准你講啊！你腳變緊啊！死靚仔啊！你扇我！喂，家唔好講其他嘢住，嗱嗱聲拜埋個堂佢先。我嫁俾個木頭做咩啊？你咁懵㗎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唔好話反口唔嫁得啦吓。嫁你老咩嫁？我發個誓嘅喎。你發啫嘛？嗱，我而家唔理嫁唔嫁都好啊，你應承過你唔再做雞㗎。家陣唔使理你啊！你死靚仔，你扇我啊你啊！係啊，我係扇你啊！神仙大晒咩？你對我一啲愛情都冇，你估我唔知啊？我乜都知。呢鑊輸晒啊！呢鑊咩都冇，真係咩都冇。既然你唔愛我，我就一世都唔要愛情。冇啊！我以後都唔要愛情。我以後都唔要愛情。你就啱啱好儲夠7749個人個圈。佢而家就攞濟公嘅金身浸落去，佢揾到嚟都廢咗武功啦。終於你出現嚟咩？不過都冇用啦，已經成隻死狗咁啦。天字派蒲頭。
攞開眼頂，天將幫拖。的確唔加踩埋。九世惡人，你估你惡定我惡？你係打我唔死嘅。係你。睇下邊個惡，睇下邊個惡。打謝你。我哋同上面講掂數，只要你肯認輸，再連降3級，咁咪俾你做翻神仙。啲時間冇多，要翻上去噶啦。我搞掂埋佢先。嗱啊！死仆街！我一早殺咗你就唔使死咁多人。黑羅晒塊皮，主公同我換咗個千年不死嘅心，你哋玩我唔死嘅。睇清楚你個千年不死心啊！石頭，點解會咁樣啊？主公，你呢個叫死心，佢你幫佢掌塔地咋？主公，你呃我啊！呃你咪呃你咯！你啲咁嘅蠢材啊，唔呃你呃邊個啊？黑羅山咩陰謀？講！你呃我啊！講啊，劈你啦！冇啊！好，我講。當年佛祖為咗唔俾黑羅剎上凡間，就將佢嘅權杖放喺郭青子嘅觀音下邊，呃你嘅金身，搞到啲神仙走晒，全部都係佢嘅奸計嚟，目的就係要間子冇晒神力嘅庇護，咁就陳金萬完成極陰嘅時候，攞翻佢嘅權杖，咁啊死得人多啦！紅龍，我哋冇時間噶啦，再唔翻上去，我哋3個都要留喺凡間度賣招啦！走！好辛苦，俾翻個心我唔想死住啊！你唔想死？大種乞衣仲有呢度幾廿條人呢？唔通佢哋想死啊？嚇！你條命一早已經冇咗，你就算攞翻呢個爛石頭，都只係繼續做黑羅剎嘅傀儡，繼續殺啲無辜嘅人。你係咪想咁樣？係嘅話，你攞翻佢啊！攞啊！咁下世唔好俾我再做人啊！搞掂晒啦，走啦！紅龍，走啦！仲未得住？你癲咗咩？而家唔得冇機會走噶啦！黑羅剎先係罪魁禍首，我點都要搞掂埋佢。你行先啊！紅龍，喂，等唔到啦！紅龍，紅龍！真係喺度。而家我同你用佛法加持，將我13世嘅修為谷晒喺你身上，今日就靠你撐住噶啦，知嘛？你咪你。好。
齊啲，師傅，齊啲，師傅，我哋又見翻啦。師傅，點解你埋喺度嘅？我唔應該喺咁危急個關頭抌低你一個人嘅。你明知危險仲翻嚟理我做咩啊？因為我一直最欣賞嘅人都係你。又嚟啦，走啊！師傅，我今身已經所剩無幾啦，我而家唯有出最後一招，將剩翻呢啲打入哈羅薩嘅身體裏邊，只有機會將佢克服嘅。今身耗盡，你自己一樣會毀滅嘅。而家唔理得咁多噶啦。係咁，你點打入個體內啊？我想勞煩你幫我擘大佢個口。係咁啫嘛？制唔制啊？梗係唔制啦！師傅你點啊？師傅，我個背嚇啲金粉咧？師傅，你唔係將啲係啊，冚唪唥吞晒嚇？喺咁嘅關頭裏邊，你居然你估我想嘅咩？而家我個肚啊，仲不知幾咁唔舒服啊！師傅，你快啲諗下辦法，屙翻啲金粉出嚟啊！我長期便秘㗎。我醒起啦，今身仲有兩隻金環喺我度啊！嚇！師傅你偷嘢啊！我冇牙仔嚟用住先啫。死啦！頂住啦！求你幫我最後一個忙啊！諗辦法擘大佢個口。我決定先將渾身解到嚟收拾你。咁我咪好驚，驚你！跪低，用3個響頭俾我又放過你。笑得咁過癮啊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輸緊，何以大家咁睇法呢？好似個大種乞衣，本來仲有20幾年乞食噶，臨死前仲中乞衣噶。仲有啊，隻雞畫翻咗塊面夠陰功啦！仲有袁霸天嗰單嘢仲雞啊！臨死之前要殺多幾條人命添啊！你話幾咁咩啊？點講咧啊？失敗啊！失敗啊！點知失敗啊！如果當日俾我同佢隻抽贏佢，就唔識搞鑊粥啦！抽咩啊你？成日都話隻抽。冇錯，大種乞衣係枉死。不過佢臨死前學識自己叫周日祥，即係佢重新攞翻佢嘅自尊。你哋睇下，佢今世唔使再做乞衣啦。至於小玉，塊面雖然係花咗，但係佢已經唔再做雞，而真真正正去賣豆腐。無惡不作嘅袁霸天，我哋都聽到佢臨死前嘅懺悔係唔想再做人。而家佢已經轉入輪迴啦。今世做豬啫，前途一片光明。咁大家諗諗，降龍究竟係輸定係贏？不過點都好，降龍羅漢已經唔再存在。哎呀，哇！你跌咗碌嘢啊，好在我同你執翻㗎啦。但係就多咗個降龍尊者。
你點解喺度㗎？仲做埋尊者添啊！做尊者？係啊，輕輕升咗幾級啫。加冕儀式開始。今日你加冕成為降龍尊者，有咩志願啊？我想成為一個和平使者，向凡間宣揚愛心，等佢哋明解，只要有愛心，邊度都係天堂。